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仔，今日我哋嚟玩呢個金輝 Arena。我要即刻開始。我已經耐冇玩，所以我唔知我用咩槍。求其一把算。求其一把，係真係求其一把。我係呢個真係好似後院，逼多個後院。我係唔會理任何嘅衝嘅，我嘅目的就哎呀，都話㗎啦，嚟把呢個唔知，咁壓過嚟我哋呢度係咪啊？咁壓過嚟呢度。呢把係一把手槍，全自動手槍。我一直要挑戰落去一個，快轉身。OK， 可以探測到。我俾啲咩射到其實？我哋出動無人機，應該會係咯，唔應該喺度用，見到你啦。上面，俾人殺咗。一個。咩？攞咩殺咗我？走火。嘥晒。我一隊係時候都壓過去，我啲隊友冇嘢幫到我，加特林開出，睇人哋對面啊，加特林。一出嚟我殺你一個啫，冇嘢啦。呢把 P90，雙人頭。OK。好啦，呢個戰績其實我唔知我殺幾多個，20個。我見到我自己個樣，從天而降。呢個嘅PKM 輕機槍 PKM， 哇！唔掂。唔得啊！係時候壓過嚟啦，係咪啊？好興奮係咪啊？知道自己壓過嚟。我嚟支援你啊，隊友！好快衝入衝突，我懷疑佢開外掛嗌我。真係證明咗呢邊一定有個人。OK， 我哋再整個。等我輕機，整個追嘅槍先。
你跳，你嚟，應該喺後面嘅。我冇開過掛，因為我真正識。哎呀！玩狙擊槍我都係擅長啲嘅，衝鋒之狙擊槍。終於射中佢。轉咗區域，唔怪得啦。有冇？冇嘅。OK， 射到。風啊！射咩？嚇死！上面嗰個。見到啦。sorry。反應錯誤，預判錯誤，又要撞到我。下次都係出去先再放嗰啲。見到你啦，陪緊頭女孩。你想死係咪？出來啊！出來啊！你這東西棒！這個東西在上面講什麼？你這個東西我落嚟。算喺度打。你咁過嚟係咪？我轟炸喎，我有炮彈我嘅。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做乜嘢？哎呀，應該爭射到佢啦。我哋呢度對到天光，咁樣應該得噶啦。飛過去啊！以為隊友，以為講咩？以為係敵人。OK， 第3名。我哋嚟攞鋪，因為手機電量限制。石港好啲。石港我要玩你一把槍，我要攞一把狙擊槍。避人石港啊！唉，你咁點解咁多人我打唔中一個？果然係我，瞄邊大師，果然係我，果然是我，瞄邊大師。狙擊槍打唔中，用手槍都咁我。哎呀，好，唔用狙擊槍啦，我把 AK-40嘛，好似不是，我唔要出去，因為有核彈啊，又唔知係邊個放嘅。我要懟嘅，咁得，可以出去。
完全唔肯定呢個放核彈係。拜拜年，但係拜拜年呢？是呢？是呢？哎呀，是呢？哎，有人炸彈彈咗佢，得 DIE RIP。哎呀，培根頭，威望一嘅培根頭，我要測試下呢把槍，我要測試呢把槍，呢把槍真係未用過，我一直攞咁耐都未用過，打佢爆頭先啊！死我！冇咩刀之類嘅，嚟就我呢個，衝過去，哈！睇住我，冇事。哇 AR-57，咩嚟㗎呢把 ？JP。我把好陌生嘅槍呢把，因為我從來都未見過呢個樣嘅槍。再把抽象嘅手槍，哇！正啊呢把，出嚟，佢都有呢把喎，係 S3手槍，呢把係哇！呢把咩嚟？呢把好似〜好型喎，傷害好嘅，自殺係咪？好似好高傷害呢把槍。我哋攞把手槍試下，佢都係全自動嘅，冇得去死啦！好似走錯位喎，係喎，你哋屋企喺嗰邊，基地喺嗰邊，佢哋嘅基地，佢哋走咗嚟我呢度。我哋試下陰人，呢度都唔係一個陰人好地方。炸佢哋，轟炸佢哋。你好，輔助瞄準有啲作用喺呢度。一直以嚟個輔助瞄準唔知點解冇。上面冇啦，上面嗰度。我用核彈炸佢，邊呢間埋你出，咁勇敢啊！我勸你唔好咁勇敢啊！爆頭！我喺 E17，唔係我嚟啊 ！UMP45嘅家伙，UMP45有咁勁咩？我覺得呢把好，但係我覺得呢把會好啲位。上面，我要上面，上去啊！佢咪瞓咗啦，瞓咗咪啱咯。點解啲人嘅槍對面人點解啲槍係傻嗰啲人？又係傻啊！衝過嚟咩？真係好勇敢嗰啲人。唔好咁勇敢啊！UMP45有咁勁，我唔都係唔要 UMP45，哈哈！我呢個遠程轟炸喎，唔好咩？你好，冇彈。佢嗰把槍應該好廢喎，一個無人機，兩個無人機，唔信你咩都炸唔到。你學我係咪培根頭？輸咗。開火。講入去我呢個點啊？後面 UMP45，
佢咁勁抽咩咩偏線真係。好啦，死亡時間到你哋。啱啊，飛得好用，呢個果正一擊。差啲。慳電模式。你好，你好。冇電眼圓槍，拆咗一個。喂，唔掂喎，UMP 4點解咁勁啊？哎呦，呢把係咪啊？好啊，一開出嚟就射。喂，好似都有啲表會吧？咩嚟呢個？你好啊。咦，唔係隊友嚟嘅，錯。嗱，呢個應該唔係隊友啦。你睇下佢喺你後面，你係見唔到？你係咪都係見唔到我？UMP 4呢個。玩嘅，而家一個又見唔到我嘅。無人機呢邊啊，飛開嚇，感謝幫助咗我。揸唔到。有啲咩可能？我要出動遠程轟炸機，遠程轟炸。係啊，呢個係咩囂張嘅臉係咪啊？囂張嘅樣嚟，睇嚟你有個。好，睇嚟你不知好，睇嚟你不知死活。我要炸呢個真係炸你，瞄準佢頭嘅。呢個係第3人稱嘅視覺，呢個係第1人稱嘅視覺。我見我呢個腦之後就死咗。保守啲，唔好衝過嚟。等啲隊友嚟咗先，睇住，睇住，睇住，頭頂，睇住，呢把。你衝嚟呢度做咩呢？你用嘅家伙，thank you 隊友，你唔係我隊友嚟喎，等先，咪有人自己炸咗自己，助攻一下先。冇彈，冇入彈，好嘢，先自殺，然後我起死回生，頂唔順啊！我追槍喺邊啊？我話槍呢？喺度，頂唔順真係頂唔順。啲嘢啊，你射唔到。你跳啊！你咗？喺我後面。好。你呢啲咩廢嘢？正。冇有人。唔好啦。唔得，呢個隊友真係唔識做嘢。呢個係射唔到人嘅，射到喎，又唔係唔得嘅其實。更改下又唔係唔得。呢個我落晒嚟係咪啊？你冇唔客氣啦嚇，我哋食你啦！我唔係食你，我哋打你啦！喂，唔好走啊你！喺邊啊你？條頸頭射人，全照手槍，輕機槍。上去 ，Let's go！ 等入去機你嗰度，等入去機你嗰度。OK。哇，唔得，爆頭，俾佢爆啦！嘣！你嗰個？你嗰個？慢咗。OK。我就喺度守住。
好孭過咗。算啦，過去，轉出，1、2、3 TW， 呢個台灣人嚟嘅一定，一睇下啲台灣人呢個，睇下火箭筒蹦，算啦，唔好啦。壓制你，68，保持到喎，好嘢。不過我唔得啦，電量頂唔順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。我係健仔，我哋拜拜。同埋記得睇我哋 Doris 嘅片啊，好刺激嘅。拜拜。